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新漢嘅頻道，我係 Benny。我今日喺度咧就想介紹一套喺我哋陳列室獨家銷售嘅非常之筍嘅組合。咁就係我身邊呢一個啦。咁我哋先由喇叭睇起啦。咁喇叭就係 PMC25i 系列嘅2521i。咁呢個可以講係呢個系列最細嘅一對喇叭嚟嘅。咁廠佢自己有一個口號嘅喎。咁你2521i is the most compact model in the new range. There is nothing small about the sound. 廠對呢個喇叭係嗰個心態同埋嗰個設計係無懼於個體積嘅，係講緊聽聲收貨啦。咁大家會見到啦，佢係一個19mm Sonomax 嘅 C 質嘅半球體嘅高音啦，咁一個金屬網罩罩住咗啦。咁中低音單元咧就係有一個140mm，即係大概5寸半啦嘅 G-Wave 長衝程嘅低音嚟嘅。咁呢個喇叭嘅頻率響應咧就係由46周去到25000周。咁大家睇見到啦，喺呢一個大概係6寸鬆啲闊度，一尺高多少少嘅高度，同埋大概1尺到嘅深度之下，去到46周，就係一個相當之唔錯嘅低頻數據嚟嘅。咁當然啦 ，PMC 呢一個系列亦都係用咗佢一個 ATL 一個 Advanced 嘅 Transmission Line 啦，係一個進化咗嘅傳輸線式設計低音嚟嘅。咁我相信有聽過 PMC 玩緊 PMC 嘅朋友，對呢個傳輸線佢哋呢個設計應該係唔會覺得陌生啦。咁唔好睇個喇叭咁細喎，只係1尺零高咯喎。佢成個傳輸線原來有成1.72米嘅，即係有 Benny 咁高嘅咯喎。咁大概有5尺8、9寸到啦。咁佢就唔難玩嘅，因為佢係 single wire 啫。咁就睇過好多 review 啦。咁我哋自己都聽過啦。佢嘅聲音咧就係可以咁講係我自己感覺啦，就係比較新一代嘅 PMC 嘅聲音嚟嘅。係分析能力高咗啦，低頻清爽咗嘅。擴音機部分就係我自己都係用家之一嘅 Danson 丹麥製造嘅丹麥王子。咁我哋公司抽咗出嚟，今次做特價咧就係呢個 B130XS 型號。咁呢個 XS 咧，換言之已經係130嘅最高階版本噶啦。因為其實130係第一代叫就咁叫130啦，跟住就130 Plus 啦。咁最後將嗰啲供電部分 upgrade 到最靚咧，就叫 XS 系列啦。咁佢嘅輸出功率咧就有喺8嚟講咧就係2乘80瓦嘅。咁去到負載4音嗰陣時咧，係可以去到2乘160瓦嘅。咁喺擴音機設計嚟講咧，如果喺4音負載可以 double 到8個數字咧，呢個絕對係一個幾唔容易嘅設計啦。可以咁講，亦都係一個交足功課嘅設計俾用家嘅。咁唔好睇佢個體積細細喎，入邊係已經有一隻500 VA 嘅環牛啦，同埋有7萬微法拉嘅鋁波電容嘅。咁 Danson 我自己中意嘅原因咧，就係一個頻寬好闊嘅。咁佢頻寬已經係由2個 Hz 去到500 kHz 嘅。咁啊，總諧波失真就少於0.05%嘅喎。咁你冇睇佢機仔細細啊，都有成13 kg 嘅。咁 Danson 我諗由我講聲都冇乜點樣錯嘅，因為我對咗佢好多年啦。咁啲聲咧係好有活力，好年輕化嘅。可以咁講啦。有時我哋聽音響咧，聽得耐啲歌咧，會覺得悶悶地嘅，未同着蠟嘅。咁但係聽 Danson 咧，就你又唔會有呢個感覺，因為佢每一首歌出得嚟咧，都係好有活力，啲聲係好 sharp 醒嘅。譬如同一個小提琴曲目，有時喺其他機聽，可能你會覺得拉下，你有些少眼瞓啊，或者有些少悶悶地嘅情況嘅。但係喺 Danson 咧，你會發覺嗰條弦線嗰個周圍嘅空氣，你都聽得好清楚嘅。咁亦都有香港嘅評論員啦，話佢 Danson 嘅聲音咧係類似一個無形殺手啊，殺人不見血，就係佢會令到你聽音樂嗰陣時可以聽到音樂裏邊嗰個感情嘅。咁好啦，最後我哋當然講緊成套究竟有幾筍啊，吸唔吸引到各位用家嚟聽同埋買咧？嗱，擴音機咧原本就係29,800蚊啦。咁如果你哋有睇我哋 online shop 咧，其實做緊特價本身係15,000蚊嘅。咁呢個2521i咧就係26,600蚊嘅。咁呢一套組合成套加埋幾多錢啊？就係31,960蚊嘅。咁啊價錢相當之筍嘅。咁啊
公司同事同我講咧，只係得呢一套嘅啫。嗱，如果有興趣，亦都係只係喺陳列室發售嘅啫。好啦，咁啊有興趣嘅同我哋陳列室同事約啦。咁今日嘅時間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下次再同大家發嗰啲筍嘢俾你哋買。拜拜。